喂呀，前面係人，後邊又係人，左邊右邊都係人，好彩上邊下邊冇人啫，但係都係咁寸步難行啊！你係咪以為係過時過節呢？係咩大日子咁樣呢？咁你就錯啦，呢個只係佢哋嘅平時嘅日常啦。呢個充滿夜生活嘅地方呢，大家係咪好想知道喺邊度呢？講真啊，呢個城市我都係第一次嚟，我真係俾呢個畫面震撼到啦！我真真正正咁感受到嗰種 People Mountain People Sea 啊，人山人海嘅感覺啊！你話夜生活你都講下，佢敢認第二呢，都冇乜邊個敢認第一噶啦！呢個城市就係長沙，最近都好多香港嗰邊嘅朋友呢嚟呢度玩嘅。咁我哋今集內容呢，就帶大家嚟體驗一下長沙有咩好玩嘅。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 AEA 頻道㗎。咁就大家已經嚟到長沙啦。咁呢一條街呢，係全長沙呢最旺㗎啦，夜生活最豐富㗎啦，就係叫做黃興路步行街啊。咁啊嚟到長沙呢，第一件事你要做嘅呢，就係去體驗一下佢哋嘅茶啊，就係成個長沙人都係好喜愛嘅品牌，叫做茶顏悅色嘅。呢間茶顏悅色呢，已經成為咗佢哋長沙人心目中呢一個好勁嘅 IP 品牌㗎啦。咁裏邊呢，除咗有茶飲之外呢，仲有好多嗰啲文創產品㗎嚇，有小食嘅。咁我就當然呢，就點佢哋一啲比較經典嘅茶飲試一試啦。好快咧，佢哋就沖好咗俾我啦。咁啊，我飲完之後咧，係覺得真係愛上咗嘅。以後每次嚟長沙咧，我都會飲嘅。呢位就係黃興先生啦。咁黃興先生同埋孫中山先生咧，佢哋兩個咧經常會俾人並稱為孫黃嘅。咁係辛亥革命入邊嘅非常重要嘅人物啦。咁黃興先生呢，就係湖南嘅長沙人嚟嘅，咁所以呢，當地呢，為咗紀念佢，就將呢條街呢，就命名為黃興路步行街啦。咁啊，呢度有個大嘅廣告牌呢，就會不停咁樣變色嘅嚇，所以都做得幾靚嘅，我覺得。咁啊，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呢個步行街呢，唔好以為佢係過時過節先會咁多人行喎，呢個真係佢哋呢夜生活嘅日常嚟嘅喎，晚晚都係咁多人㗎啦嚇。咁長沙嗰啲年青人呢，特別呢中意夜晚出嚟玩嘅，係啦，所以你會喺呢度呢見到好多年青人嚇，靚仔靚女都會集合晒喺呢條街嗰度嘅。咁呢條街呢，真係就旺到不得了。咁即係最近我就出差去咗上海啦。咁啊，上海有一條好出名嘅叫做南京路步行街。咁樣呢個人流呢，我都係覺得長沙呢個黃興路步行街呢係更加強勁嘅。咁而家時下好多年青人呢中意買黃金啦，所以我見到呢嗰啲金鋪呢生意都相當好。嗱，咁啊呢個呢就係我自己覺得嚇有少少似嗰種城寨嗰種感覺嘅。我哋轉頭會入去，咁入邊呢就係好多嗰啲長沙嘅地道嘅美食嚇，可以喺入邊品嚐得到嘅。係啦，頭先我講到啦，就係話而家呢好多年青人呢都走去買黃金嘅，係啊。咁所以我過嚟金鋪呢望一望個門口，都睇到佢哋嗰個生意呢真係相當之暢旺嘅，係啊。係啦，你見佢門口咧都喺度載歌載舞啊，咁啊個營銷方法咧都係好吸引年輕人過嚟玩咁樣啦嚇。
咁就提起個金價咧嚇，而家咧嗰個國際金價咧已經係4000幾蚊一盎司啊！咁啊，每次我睇到呢個國際金價咧，我都會流兩滴眼淚啊！咁係點解咧？因為咧當初咧，我係早幾年買過黃金嘅，做一啲投資。咁啊，當其時啊，大家估下幾多錢？哇！我買嗰陣時係1800蚊一盎司啊，而家去到4000幾蚊啊！可惜啊嚇，我喺2000幾蚊啊嘅一盎司嗰陣時，我已經就賣晒啊嚇，咁啊賺咗少少啊，但係如果揸到而家，我就真係笑到見牙唔見眼，就今晚都瞓唔着㗎啦。冇辦法啦，真係投資方面都係有陣時擦身而過，同好多嘅機會，這些機會不是屬於我的。咁啊唔緊要啦，咁啊帶大家繼續睇下呢個長沙咯，就係頭先講到啦，有啲似城寨嘅。嗰個入邊即係好舊就好擠迫嘅，曾幾何時呢一棟樓咁，但係咧佢哋就全新即係打造過下，將啲攤檔嘅位置咧搞到即係企企理理啦。咁你大家會見到啦，入邊即係你想食嗰啲長沙地道嘢食咧，呢度都會有啊，好齊嘅。例如啲長沙嘅臭豆腐啊。咁就有隻甜品叫糖油粑粑啊，就好鬼甜嘅嚇，唔係阿里巴巴，係糖油粑粑啊，就我都食過，係好鬼甜下嘅，咁都 OK 啦，係啊，一場嚟到咪試下長沙地道小食咯。咁頭先講到嗰個臭豆腐呢，就同香港嗰啲臭豆腐有啲唔同。咁啊顏色上呢，長沙嗰個臭豆腐呢係炸到黑色嘅嚇，唔係應該話佢個皮本身係黑色嘅。咁啊，所以炸出嚟咧都係黑色嘅，就唔係話炸完之後變咗黑色嚇。如果唔係咧，大家都唔敢食。嗱，呢個就係嗰個糖油粑粑啦嚇。咁啊，我都即係眼見好似呢間就都唔錯，咁我就試下買個臭豆腐同埋個糖油粑粑嚟試下。係啦，嗱，呢個就係我頭先所講啦，黑色嘅臭豆腐啊，就唔好以為係燶咗嚇，佢本身個皮咧就係黑色嘅。咁啊，味道咧都相當之唔錯嘅，係啊。咁其實呢種類似風格嘅美食廣場咧，深圳羅湖區都有嘅。咁就係叫做文和友啊，可能好多香港朋友都去過啊嚇。咁啊，呢條街咧越夜只會越精彩嘅啫，係啦。咁我見到呢間楚意店咧可以開喺呢條步行街咧，我都覺得佢嘅生意一啲都唔嘢笑啊！係啦，咁啊，究竟點樣嚟呢度嘅呢？如果搭地鐵嘅話呢，可以乘搭長沙嘅地鐵1號線嘅嚇，咁就喺黃興廣場站落車，咁就係1號出口嚇，就會嚟到呢一度噶啦。係啦，個人呢都十分之喜愛長沙呢個城市啊，咁啊，相信日後呢都會拍多啲長沙相關嘅內容俾大家睇嘅。最後俾大家再欣賞多一次呢一個好震撼嘩嘩聲嘅畫面，就係哇，真係好多人啊！